今日咧，我哋聚首一堂，唔單止係慶祝我哋呢一個慈善基金成立咗2年啦，已經最緊要嘅就係我哋希望攞呢個嘅機會咧，同大家回顧一下過去嗰2年做過啲咩成。呢個基金喺2024年6月咧就開始成立㗎。咁我哋咧就一直咧秉承住一個叫砥礪前行、展翅上騰。今日再一次同你哋講一下咧，就係呢一個慈善基金我哋嘅最主要嘅目標就係喺青年同埋同體育，因為我哋係一個球會啦，係一個體育性嘅俱樂部，因此我哋盡量希望係推動體育，同埋咧我哋希望係針對青年呢一輩，我哋係支持佢哋嘅。不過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其實我哋本身都成立咗一個緊急嘅救援基金，就係去年好不幸嘅宏福苑嗰個火災咧，我哋喺個火災發生之後3個零4個小時內咧，我哋嗰個基金已經撥咗一筆錢出嚟咧，俾我哋一個嘅慈善嘅伙伴，立刻就係買咗好多嘅支援物品咧，係拎去現場。咁之後當然佢哋都仲繼續咧捐咗多錢咧，係喺災後做嘅援助同埋其他嘅善導嘅服務。其實一啲好少嘅禮物仔送咗俾啲學生同埋年青人，對佢嚟講就等於打開咗棟窗，打開咗道門，等於陽光走入嚟，令到佢哋嘅能力提升咗大嘅好多。23年前，清水灣用一個謙虛嘅心，開展一個好卑微嘅活動，就係走入社群計劃。20幾年嚟，我哋籌募咗都超過2億幾嘅經費，亦都接待咗受惠咗有接近10萬嘅人次。咁然後2年前再發展成為一個慈善基金。其實點解會可以行到咁耐？1年2年冇問題嘅，23年同埋成立基金，就係因為有在座各位嘅善長仁翁、會員同埋會外嘅其他朋友一齊嚟同行支持。因為你哋嘅與我哋同行，我哋可以做得更加闊、更加遠、更加深、更加廣。